他这么跟其他太多。Okay. Facebook 點書喺上市前已經有睇關鍵 investment 到最尾先至1200倍。
股票債券成日會俾人話係一個好分散投資啦。咁但係喺跌市嘅時候，好多時候股票債券成日會俾人話係一個好分散投資啦。咁但係喺跌市嘅時候，好多時候一個跌七成。